跪着。人口普影到年十，我呢件衫已經登場無數啦，我係都唔記得咗。喂，但係真係，但係呢個包裝好好啊，即係，喂，係咪佢寫㗎啲字？梗唔係啦，你發夢啦，梗係一直如嗰啲人寫。喺邊咧？呢度咯。喺度啊，係 JJ 2。冇嘢嘅，多兩畫咯。多謝各位。點解全部都唔係自親嘅？我哋咧飛快嘢喺度，睇下啲人就過嚟擺拍啊 ！Russian Blue 姐姐擺拍，雙糧呢個善良嘅。呢個點啊？我咁樣擺落去撐咯。我落雞塊。各位好，見到呢塊布諗起啲乜呢？當然就係開箱啦，所以呢，就攞咗個膠紙，然後你睇而家嘅時間已經係11點半左右啦，好夜啊！一就開箱日本，你看嚟咯，哇，好激動！係第一期，哦爛咗，咁咪爛。然後呢，我參加咗會員問答，所以有套卡啊！好啦，呢個一陣間先同大家分享啦，點解大家印先？亮面小卡，後面就有個 connect 咁樣嘅字眼 ，special person。可能過得幾年拎翻出嚟，就會覺得自己係個老屎忽，好似好威咁。拉高呼咗呢張小卡先。哦，呢個咪就係嗰張小卡嘅全面圖啊！咁咧 enjoy 嘅新華啦，有7個兒子嘅自拍，個設計咧就真係 so so 咁，但唔緊要啦。咁就有都有睇唔明嘅日文啦，同埋簽名嘅。我希望揾到翻譯俾大家啦。下個嘢咧就個 design 就一般般啦嚇，都係 connect 嘅字眼，唔係個 logo。終於都有啲靚啲嘅衫仔啦，但係我 feel 到 P 圖味係勁重咯，唔緊要啦。好有活力啊，勁 Q 咯！我中意啲 set 多啲咯，韓國嗰個真係搞唔掂，水手服，好靚啊！好青春啊！我中意必勝係咁 Q 噶。耶 JJ 嗱，以為自己好型咁樣啦，但阿媽眼中嘅好可愛。我唔聽。好，配夠氣啦。到 Jack 係攝影師，觀望世界。過咗4分添。嗱，蓋頭都唔錯，我都中意蓋頭。鮮魚幾識用啲 item， 一飛沖天。Nicky 攞住盞明燈，照亮你嘅人生。最後就有少少團體照。有 Island feel 啊！韓國人點解咁中意着呢個牌子呢件衫？真係好興。
呢件唔得，呢件唔得。哎呀！最後一頁咧，好得意啊！梁靜茹，可唔可以半永久呢個頭啊？哦，勁僵硬嘅心都一樣啦。我中意 CP。哇！呢個心心好巧妙啊，梁靜茹。OK。咦？好啦，真係完啦，咁就最後嘅少少簡潔 design。即刻拎唔穩啦，咩字？呢個好奇怪嘅 V 潮人 V，friend 送讚好，OK 掂啊！呢隻好開心啊！